Crafting Smiles 嘅故事由一個簡單嘅公仔開始，一針一線之間唔單止係一件手作，更慢慢編織起人與人之間嘅連結。英國嘅冬天灰灰沉沉，我見到啲毛褸嘅顏色好靚嘅，我就開始自學勾公仔。咁勾織對我嚟講係一種療愈同放空㗎。起初只係送俾親友，見到佢哋開心，我都好滿足。直到我個仔嘅同學喺牛津醫院做腦部大手術，我將公仔送俾佢，嗰刻先真正感受到一件小小手作，原來可以為病患者同家人帶嚟支持。之後 Ron 成立咗 Crafting Smiles， 聯繫起一班有心嘅義工，每星期都有聚會，勾織嘅手作直接捐俾醫院或者其他機構，同時都會義賣籌款。佢哋同 Royal Berkshire Hospital 長期合作，有醫院製作嘅 poster， 仲有網頁俾捐贈者直接捐款，每一針每一線都係無聲嘅同行。下一集你會聽到 Amy 嘅故事，一位媽媽點樣由病房走到成為義工，記得收睇。